VPN 除了可以隱藏你的身份和保護你的私隱之外，還可以打破地域的限制，例如在網上看串流影片 Netflix 那樣，用了 NordVPN 之後，不同地區的電影和劇集你都可以看到的。又例如呢，就是限定某一些地方才可以玩到的網上遊戲，用了 NordVPN， 無論你在什麼地方都好，你都可以玩到的。在網上訂酒店、機票或者買東西，用了 NordVPN 呢，你身處何地呢，都可以拿到不同地方的折扣優惠。NordVPN 呢，是一個戶口可以有六個設備呢是一起使用的，一家大小都用到。用底下這個網址，關鍵詞是 SAMNGX， 就可以拿到很大的折扣了。訂購兩年呢，最便宜是港幣32元一個月，還有一個月免費。30日內如果不滿意的話，可以全數退款的，挺好用的，不妨試下。听众各位、观众各位、网友大家好，就香港足球的代表队在这个亚运不敌乌兹别克，最后就拿不到个铜牌。但是就香港人呢都觉得他们赢了的了，因为是有史以来拿到最好的成绩。官员啊，又或者那些体育界那些名人啊，当然出来拿彩啦，是吧？昨天就他们回来了，在很多球迷在八号风球底下去接机。原来霍启山是足总主席嚟噶，犀利啊！足总主席霍启山，佢话咧香港嘅球队啊，香港嘅球员咧系英雄嚟啊，吓佢哋系有香港精神，同埋为港为国争光，一定要为国啊加埋啊，吓佢哋每一位都系英雄，我啲为咩国啫？国足即系咁大镬，为咩国？香港队有为国争到光咩？即系话咧国足唔掂，香港队掂，诶点都会沾一分光，系咪咁嘅意思咧？咁样。佢话虽然咧香港队未能够咧攞到奖牌，但系佢赢咗我哋香港市民嘅心噶啦，咁样吓咁啊佢即系大家知道啦，佢接机啦，咁好多传媒咧就喺呢个机场嗰度守候啦，咁就足总咧就印有呢个香港劲抽嘅横额啊，同埋咧就安排咧同呢个球员喺度合照。咁霍启山就话啦。他说他是为港队创造历史感到骄傲，球员拼搏到最后一刻，他们有香港精神和为国争光，他们每一位都是英雄，除了全港市民，全国人民都会为港队打气，感谢球员教练的付出。哇，即政治上几咁正确啊，是吧？下下都要国家为先，不如他就说因为这个中国大国崛起，令到香港有机会可以入到四强，不如这样说，是吧？都是这样讲，不过没有任何的说服力。跟着他就说怎样增加资源啊，投放资源啊，霍启山就说青训很重要。青训是我们的未来。希望透过社会资源，足总齐心努力支持这个港超联同埋青训。我自己本人呢很开心的，几年前成立了这个香港 U23， 其实就是一个目标，是为香港亚运是备战的，这样。咁啊，俾几多钱啊？会咁啊？而家咧就同呢个球员讲咗先，然后先至公布啦，咁样啊，好辛苦喎、啊，大家咁样啊。好啦，咁啊，除咗霍启山之外咧，呢个霍家嘅后人之外咧，咁仲有当然就系杨润雄局长啊，就要出嚟攞下彩，呢个不在话下啦。咁样啊，杨润雄咧就系话啦，佢话攞到第四名啊，虽然未能够攞到牌，未能够胜出。取到攞到第四名咧，大家喺大家心目中咧，已經係勝利嚟噶啦，咁樣已經勝利啊，唔係啊，呢個都使乜你講啫？全港香港嘅球迷啊，都覺得呢個係即係已經創造咗香港嘅奇蹟啦，咁樣係嘛？好啦，曾幾何時，香港隊都古代嘅時候，即係唔係我未出世嘅年代嚇？好多人當未出世嘅年代就係古代噶啦。其实在2009年的时候香港这个东亚运男子足球决赛呢，香港队曾经凭12码是击败日本的，拿到这个即是国际的运动会上面足球运动大型足球运动会上面第一面金牌。当时呢就是大家都是很开心的，当时我相信呢我記憶裏面仲開心過今天，因為今天冇攞到牌，就係當年東亞運動會係攞到金牌。攞到金牌之後，
各界啊，包括呢個政府官員，包括呢個即係啊體育界嗰啲名人都出嚟啊，同今天係好似嘅，梗係將香港足球隊捧到上天啦，係嘛？又話點樣要下定決心啊，要即係要重振香港足球，曾幾何時香港足球都好勁啊，喺國際上面係嘛嘅聲威啊等等咁樣嚇。咁我哋就啱啱喺網上面抄翻啲文章。嗰篇文章咧就係2009年就攞到金牌啦，東亞運動會咁，然後就2019年寫嘅，即係10年。咁佢就盤點10年過去啦，究竟香港嘅足球運動啊，有冇喺呢班高官啊、呢班體育界嘅名人喺度吹噓底下咧，有任何嘅進展呢？咁樣有冇咧？咁啊，咁佢嘅結論咧就係、是、其實就係掀起過一個小小嘅一陣嘅小熱潮嘅咁然後咧。然後就咩都冇啦，打回原形啦咁。嗱，就大家記得啦喺2009年之後其實咧就係呢篇文章咁講啦佢話咧就係掀起過一個小熱潮啦，喺東亞運前2個月嘅亞協四強對科威特咧吸引到40,000名嘅球迷去大球場觀戰，多年之後咧再係因非外隊賽事而逼爆大球場嘅，咁而咧將東亞運嘅金牌咧就將香港足球推到一個高位，令唔少媒體咧關注報道即香港嘅球圈嘅狀況，加上一向見風使利嘅政府官員同埋議員嘅推波助瀾咧，令到香港足球俾人一種重生嘅憧憬，結果。喺足總同埋政府合作底下，打着萬眾一心振興香港足球旗幟嘅鳳凰計劃誕生。然後咧就係透過政府每年預留最多2,000萬俾足總去振興香港足球，令到香港足球變得制度化，同時令到各種職業球員有所保障，吸引更多球迷入去本地賽事。咁然後為期3年之後檢討延長到2019年咁然後點咧？呢個計劃咁樣咁初頭佢就咁講嘅，呢個計劃咧好巴閉嘅，係要提升香港男女足球隊員嘅世界排名，令到男子隊嘅喺預算喺2019年提升到國際足協排名100名之內，亞洲前10名，要進身亞洲杯同埋2020年嘅東京奧運會，即係真係黐線嘅。當時咧，好多足球圈裏邊嘅人咧，或者啲體育記者都覺得咧，呢個咁嘅即係叫做豪言壯語咧，就完全不切實際嘅。因為其實喺亞洲國家裏邊啊，包括呢個菲律賓啊、馬來西亞等等啊，都即係喺足球咧都有長足長足嘅進步即係非常之快進步得咁，但係咧就香港咧就一路跌緊嘅。咁當時就係即係話要排到去亞洲100名咧，當時係139喺全世界嘅排名里边啊，咁啊，旧年跌到140几添，跌出亚洲25名之外。咁即系曾经系呢、这个即系功臣啦，攞金牌嘅功臣啦，陈少琪咧，其实佢一开始嘅时候都讲啦，系香港球员啊，即系呢4-0输俾日本嘅时候啊，呢、这个亚运会足球比赛，佢就话香港输嘅唔系球员。唔係輸香港球員，係輸俾個政策。即使你搞咩鳳凰計劃，乜乜叉叉都好啦，其實都係不切實際嘅。點解咧？咁樣唔好講其他啦，講硬件先講硬件。鳳凰計劃咧就話要香港賽馬會喺將軍澳興建將軍澳足球訓練中心，由足總負責營運。呢個訓練中心咧喺即係2018年已經開幕㗎啦。有6個標準足球場、3個真草、3個人造草。足總話咧能夠為港隊甚至港超球隊咧係提供訓練場地，又話要俾開放公眾使用。問題就係、是。到底點樣分配好職業球會同埋公眾之間使用嘅時間呢？如果唔係咧，都係一個普通球場，唔係為香港足球而設。即係講硬件就已經唔掂，係嘛？唔好講其他啦咁。咁呢篇文章亦都講到咧，當年有份喺攞到奪冠嘅金牌裏邊咧，講2019年咧，嗰23個成員咧。幾乎全部都轉晒行啦，得唔夠10個咧，仲留翻喺呢個全職職業嘅頂級聯賽裏邊。我諗而家都大部分都已經走咗啦，可能有啲退咗役啦，係咪？咁你見得到咧，根本
喺香港嘅呢、這個即係叫做港超聯啦，呢、這個叫做職業球隊裏邊咧，根本冇辦法揾到食嘅，好多人都冇辦法全職做嘅，大部分都要做兼職啊，又或者咧好快就轉行啦，有啲咧就做呢個演藝啦，有啲咧做物流啦，有啲做健身教練啦，確實係嘅。2009年喺呢個東亞運動會攞到金牌之後咧，係為香港嘅足球壇咧帶嚟一個小陽春嘅嚇，不過好快就由呢個殉難就歸於平淡啦。咁啊，呢10年啊，或者10幾年咧，大部分都係令香港球迷失望嘅新聞嚟嘅。呢篇文章咁講嚇，假波事件啦，球隊散班啦，老牌球會南華管理不善選擇啊。自降甲組啊，足總主席公開話香港足球冇出路，球員為咗生計前途啊，喺當年啊，當打之年咧要退役投身其他嘅職業啊，然咧就係港隊主帥招聘過程醜聞同埋前主帥啦，都跳船等等啊，無一不讓球迷感到心淡。10年前，即係講緊2019年、2009年嘅10年前，一面金牌為香港人帶來興奮嘅一夜，但慶祝過後到今天。当年嗰队东亚运呢个球队咧，已经超过一半嘅成员咧退咗役啦，投身咗其他生活更有保障嘅职业啦。而嗰个一直都唔做实事嘅香港政府同埋足总，除咗不断无耻咁样以此作为消费抽水之外，仲对香港足球作出啲咩贡献呢？抱歉，实在想不到香港足球何时会能够真正如凤凰般起飞。书在下直言，看不到出路啊！咁呢个咧就系呢个 Patrick 啊，足球落雨路啊嘅一篇文章嚟噶，2019年嘅12月12日。我睇翻呢篇文章咧，俾我感觉系何其熟悉啊！喺香港好多个体育运动都系咁样啊，攞到金牌，即系香港都系胜利足球嚟嘅，特区政府同埋足总都系攞到金牌、攞到奖牌啊，入到咩四强咁就爱嚟抽水，就点样佢哋系英雄啊，乜乜啊咁样然后搞咩计划啊，搞咩计划，但系到最后点咧？最后都系唔好话讲，净系由灿烂归于平淡最后都系烂尾嘅，做唔到。可能你会咁讲嘅，你话喂大佬啊！唔关事喎，系呢班人唔争气啫，呢班球员唔争气啫，系嘛？又打假波又剩，自己体力又不济咁样嘅，做咗又退役啫，系佢哋嘅问题，唔关政策事。咁你哋真系大错特错，如果你咁讲。陈少琪嘅讲法就系呢个系制度嘅问题，唔系球员嘅问题。呢个第一，呢个系一个资深球员嘅一个即系肺腑之言，自己观察。第二咧就系。人哋嘅國家咧，係擺資源落去培訓一啲球員，希望可以去攞到獎牌，希望可以攞到好嘅成績。香港咧係調翻轉嘅，你攞到好成績啊，OK，我俾資源你。喂，但係喂你搞唔掂喎，你攞唔到好成績喎，對唔住啦，資源就會收翻。香港就係咁樣，都話打勝利足球。你贏啦，你一直贏落去啦，我就俾資源你啦。哦，你有一招有一日冇喎，搞唔掂喎，我資源就會收翻，連球場可能都會冇。咁你話啦，香港嘅足球運動點會上得去先得噶？你靠個人嘅拼勁，唔係靠硬件，唔係靠訓練，唔係抌資源落去。更加重要嘅一點就係揾唔揾到食先。香港踢波揾唔到食先。如果喺香港，做職業球員係揾唔到食嘅，全世界都一樣啫嘛。你揾唔到食嘅，啲人幾有興趣踢波，技術幾好都好，揾唔到食，我點解要繼續落去啊？係咪啊？咁我咪揸的士咯，咪做物流咯，咪做演戲咯。如果有天分嘅話，我點解要繼續？我唔係，喂大佬啊，唔係靠食風即係飲露水就可以飽噶嘛。我仲要養家噶嘛。如果連家都養唔到，家用。俾阿嫲、俾阿爸、俾阿媽、俾老婆都俾唔到嘅話，我點樣會繼續可以踢波呢？冇職業保障嘅職業足球員或者職業嘅運動員係點可以繼續落去呢？無以為繼嘅嘛，嗱呢點先係最重要。人哋係用擺資源落去去培訓世界上一流嘅球員嘅，
係希望佢哋可以攞到好嘅成績，攞到好嘅即係金牌啊、銀牌啊、銅牌啊咁。但係喺香港咧，係你攞到好嘅成績，然後先至俾資源你嘅。咁即係話一開始嘅時候咧，你要捱得好辛苦，然後你攞到資源啦，你要繼續攞好成績噃。如果唔係咧，對唔住啊，就會斷糧噶啦，你就要轉行噶啦，就係咁。香港係好多嘢都係急功近利，好多嘢都係一陣風咁樣嘅。呢個都係同香港人嘅性格好有關係嘅。香港一定係要快，樣都要快，要快見到效果，要快見到成績。如果唔係，對唔住啊，我冇興趣啦咁樣。我中意睇英超，中意睇德甲。人哋英超，人哋德甲，人哋西甲喺歐洲，除咗有個好嘅傳統，譬如我而家喺英國見到，哇！即係你講話球場缺乏呢啲係廢話嚟嘅，真係你差唔多每一個鎮啊，每一個 town 啊，大片草地，啲草地大到可以有幾個球場咁大，然後就畫條線棟兩個即係呢個龍門喺度，哇！啲人就可以喺度，僆仔啊，幾歲大嘅僆仔啱啱識行啊，都喺佢門口附近或者佢個花園嘅草地上面喺度盤球啦，OK 帶個波啦。都唔知幾好睇，幾好幾開心佢哋。呢個就係成個環境可以造就佢哋點解會個足球運動咁興旺，個成績咁好。好多硬件軟件係配套，但係更加重要嘅咧就係，即係人哋唔係急功近利嘅，唔係急，係長期去培養嘅。女子足球都係啊，點解女子足球人哋喺即係最近你輸咗波啦，英格蘭係咪啊？但係喺學校裏邊，喺小學裏邊已經非常之認真地去培訓。譬如我有啲朋友喺香港嚟嘅，個女就係打女子足球嘅，喺小學開始打嘅，而家升中啦咁樣，佢覺得係好好玩嘅，係好正嘅，係可以投入嘅一場一個運動。最後係咪做到職業就唔知啦，係唔知。咁所以即係無論喺學校。無論喺政府嘅層次、政策嘅層次、私人嘅呢個球會嘅層次，都係好細緻地好每一個程序係會做到好足咁樣咧，去培訓佢哋嘅球員，去揾一啲好有即係潛質嘅人咧，去出嚟打波嘅。香港咧，唉，你香港如果講得再闊啲，香港 PE 啊，係嘛，上 PE 堂啊！對於無論係學校嚟講，對於家長嚟講，係啲聊勝於無嘅嘢嚟嘅啫嘛。一有嘢公開試嚟啊，一又要考試啊，咁樣嗰啲温習啊，要係要呢啲 PE 唔好上啦咁。但係人哋喺英國其他國家我唔知啊，英國體育係一個好重要嘅對佢哋嚟講，體能、意志、技術嘅訓練嚟嘅，好認真嘅，好認真嘅。譬如好多嘅。小鎮都會有河啦，咁樣我見到有啲小鎮佢哋好多中學都有個蛙艇隊啊。點解會即係劍橋嘅蛙艇、蛙艇、牛津嘅蛙艇咁犀利嘅？就係由中學就已經開始訓練㗎啦，好認真地去訓練嘅。個教練喺個河邊嗰度，哇嗌到聲喉都拆晒咁滯啊！去訓練佢哋非常之有職業水準，係賞心悦目。你去河邊度睇？人哋對體育係咁重視嘅，體育係一個體能同埋意志嘅訓練嚟嘅。香港咧唔係，香港係一個陪襯嘅東西嚟嘅。喂，你打波啊？我話你咩體育運動啊？咩揾唔揾到食啊，大佬唔得嘅喎咁。你其他體育係咁樣，足球香港人好中意睇嘅，不過唔係睇香港嘅波咯，係睇其他國家。咁所以我話香港嘅足球運動員。系真真正正嘅英雄我认为佢真系英雄，唔系霍启山所讲你又为国为港争光啊，唔系，佢系真系真正英雄，就系因为喺资源极度匮乏嘅情况底下，佢都打到咁好嘅成绩，然后打完好成绩之后咧，睇唔到自己有啲咩前途嘅，但系佢都会继续坚持落去啦。呢个就系香港人嗰种拼搏精神，你冇办法唔赞赏佢哋，但系赞赏佢就赞赏呢一种精神，唔系赞赏嗰班。借住佢哋攞獎牌或者打入好嘅成績去抽水嘅官員，同埋嗰班足球嘅權貴。
傾到呢度，繼續支持我，非常繼續支持我，心直口快，昌龍，多謝你收睇，再見。